好啦，大家好啊！正如你所見，我屋企啱啱新養咗一隻烏龜，大家睇下，佢呢個活潑，不過應該係想瞓覺啫。呢隻烏龜都算健康噶，佢喐嗰陣時超活潑，仲會爬上牆想逃走。跟住呢個就係我個缸，而家冇蓋係因為個蓋冇開冷氣，我可以俾佢吸先。呢個係佢個蓋，咁樣吸入去。但係而家我唔諗住吸住，咁我開咗先。好啦，跟住呢度有嚿石啦。其實呢個缸都唔算大，不過已經足以容納呢個。跟住呢個就係我哋用嘅龜糧啦。應該香港人都係用呢隻牌子。好啦，就咁樣。大家覺唔覺得呢隻龜好可愛呢？如果覺得可愛的話，支持一下我，訂個月，點個讚，咁我就會拍更多關於烏龜嘅少少嘅頻道。拜拜。